哎呀，今日竟然冇開門啊，真係可惜啦！我帶大家嚟食下呢個舊街場嘅怡寶味。嚟怡寶淨係識得去二拉巷，其實去隔離有一條三拉巷都好受歡迎噶噃。今日等我呢個地頭蛇帶大家去一個人比較少，由怡出片，同時本地人都會偷偷嚟嘆茶嘅三拉巷打卡啦！嚟 ，Let's go！唔知大家聽到二拉巷、三拉巷呢啲咁嘅名稱，會唔會覺得好奇怪呢？點解啲街用咁嘅名嘅？話說喺百幾年前，有一位礦家咧就將呢幾條街就買晒落嚟，送俾佢幾位嘅太太，而每一位太太咧都有屬於自己嘅一條巷、一條街嘅。你話幾巴閉咧？呢啲門咧，呢啲好復古啊！呢個餐廳好有特色啊，好得意啊！呢啲係古建築啦，以前嘅太太就係住喺呢啲咁嘅建築裏邊啦。我係未坐過呢啲咁嘅三輪車啫，我好想坐有啲黃包車，冇咯嗬。哎呀，今日竟然冇開門啊，真係可惜啦！呢一間咧係喺怡寶啊，好有名嘅一個良野煎堆嚟噶。哎呀，真係有少少可惜，好好味嘅，好有名噶。呢啲係椰殼嚟噶。呢度就係二拉巷啦。其實二拉巷咧，主要都係有一啲嘅小飾物啦、老店改造嘅 cafe 啦。由於係農曆新年嘅期間啦，所以三拉巷有好多鋪頭都冇開門。但唔緊要，我帶大家嚟食下呢個舊街場嘅怡寶味。嗱，我帶大家嚟食下我哋怡寶有名嘅豆腐花。呢一個單車同埋呢一個豆腐花嘅桶，你小販啦，自己推住個豆腐花喺度，豆腐花，豆腐花。有啲咧就喺屋苑嗰度行，有啲咧就喺街邊擺住一個檔。咁跟住咧，你要咧佢就打開，咁啊筆俾你。咁頭先出邊我哋咪見到嗰啲凳仔嘅，俾啲客人咧食豆腐花就喺度坐喺度食。呢啲就係我哋細個嗰陣時最原汁原味食豆腐花嘅情景啦。細嗰時咧，點樣去分咩單車係咩人坐嘅咧？嗱，呢啲咁樣我哋稱之係咪雙槓單車？通常係男士用嘅呢架單車，女士用嘅單車咧就係呢度斜落去嘅，就唔係咁樣雙槓嘅。所以當大家睇到咧，哦，你就知道呢個單車嘅主人咧係男士嚟嘅。正正式式童年嘅回憶，呢啲鐵花咧，你睇佢有啲生鏽㗎，佢就係最初最原始就係呢一種鐵花嚟㗎。做傳統嘅豆腐花一定要啦，係嘛？俾一杯冰凍豆漿俾我，我要即刻飲。短短幾分鐘，我消滅咗一支冰冷嘅豆漿。呢啲就係童年嘅味道啦，童年嘅味道，白雪雪，滑呢啲嘅豆腐花。因為我哋怡寶嘅水咧比較靚啦嚇，所以做出嚟個河粉啊，做出嚟嘅豆腐花咧特別滑㗎。真係好味，好滑溜。如果有啲人中意再甜啲啊，或者有啲人中意咧就加啲糖啦、花生啦。因為我本人已經好甜啦，所以唔使咁甜。仲要係熱嘅喎，會食到一陣好香嘅豆味咯，即係食翻我細嗰陣時嘅味道，係咪好想食咧？嗱，呢度咧都有賣我哋嘅土產。其實怡寶仲有一個有名嘅小食啊，就係我哋呢一種香餅，皮係好鬆脆，裏邊係有麥芽糖嘅。原始咧就係麥芽糖，而家有榴蓮味啦，甚至乎有啲係裏邊唔加麥芽，全部係嗰啲鬆皮嘅。呢度咧就係我家鄉怡寶嘅冰箱貼。如果嚟怡寶玩嘅朋友咧，歡迎你哋都可以買啲冰箱貼翻去記錄低你哋曾經嚟過怡寶。其實我覺得主要咧嚟而家我係感受呢度嘅一啲當地嘅文化氣息啦吓。好唔好睇啊？大家覺得我打呢個帽好唔好睇啊？行咗咁耐，係時候要嘆翻杯冰咖啡先啦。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我哋最傳統嘅包裝冰咖啡，唔知你有冇試過咧？後心啊！